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兩種白灼蝦嘅做法，同埋我哋廣東人咧食白灼蝦嘅豉油汁。我呢度海蝦500克，響街市買嘅，買咗6.5英鎊。另外有啲指天椒啦，有啲蒜頭，同埋有啲豉油嘅。我哋廣東人咧食蝦嘅豉油汁咧係好簡單嘅啫，就係蒜蓉、辣椒同埋豉油。我哋先做咗個豉油汁先，因為個蝦咧好簡單，一灼就得㗎啦。灒少少滾油落呢個蒜蓉度，呢個豉油咧你可以就咁加落去又得，咁加落去呢個熱 pan 嗰度都得嘅。呢個蝦尾咧有個尖刺，剪走佢。如果唔係一陣食蝦咧，你會拮到嘅。咁剪埋呢啲腳啦。呢個頭咧都有一個尖刺嘅，呢度斜斜地喺個尖刺下邊剪開佢，跟住撩咗個沙囊出嚟。咁順便拉埋嗰條蝦腸出嚟。又或者咧，你可以剪走呢個蝦尾嘅刺、蝦頭嘅刺，就咁樣就得㗎啦。呢個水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落一個葱結啦，一片薑，將我哋嘅蝦擺落去。要灼幾耐咧？大約2至3分鐘就得㗎啦。我哋廣東人食海鮮咧係唔會落酒嘅，所以就唔好俾紹酒，因為俾酒咧驚佢會霉。呢個水咧再次滾翻，你見到佢咧轉晒色噶啦，咁就已經係熟噶啦。我呢度大約係煮咗佢2分鐘，咁就可以撈翻佢出嚟噶啦。我哋而家做一個無水嘅白灼蝦，俾啲薑喺個 pan 嗰度，俾啲葱，將呢個蝦擺落去，中火煮佢大約3分鐘左右就得㗎啦。啲蝦轉咗色咧就熟㗎啦。啲蝦咧轉晒色就可以上碟。呢一個無水白灼蝦咧有個好處就係保持蝦嘅原汁原味。